今日咧我就去咗深圳寶安機場咧去參觀航空業嘅在職訓練基地。咁咧我就好深感受啦，因為其實呢啲機會咧都唔係咁容易可以喺香港揾得到啦。咁難得有個咁好嘅場地，咁嚟緊可以帶啲年青人咧喺翻國內度去了解多啲，睇下佢哋會唔會想參與呢個行業啦。於是咧都令我諗起我小朋友啦。我小朋友12歲啦，其實而家佢都冇乜特別咩概念，定係想做啲乜嘢行業嘅。而家呢刻嘅我咧係咪唔理咧？唔係嘅，我哋作為家長咧，我好建議大家應該要俾佢哋多了解、多嘗試。所以我就不停去帶我自己小朋友去了解唔同行業啦。譬如話我從商嘅，我每日嘅流程係點樣啊？或者可能講起頭先講嘅航空業嘅運作係點啊？其實令佢哋咧從小了解唔同行業，每一樣都有佢嘅難處，亦都有佢好玩嘅地方。我都好建議家長咧從小咧應該俾佢哋見識多啲，去感受多啲。當然啦，小朋友可能會有好多反感，我唔想睇。但其實咧呢啲都係啲外來嘅知識咧，令佢哋更加豐富自己嘅想法。所以有好多呢啲嘅活動帶大家去了解咧，一定要參與，對我哋媽媽對佢嘅小朋友都係有好大益處㗎。